各位邊位你哋好啊！見到呢度有個碼頭啦，咁其實咧，我今次啊就喺個離島度啊，呢一次係長洲嚟㗎，唔知大家認唔認得咧？哇，前面好多單車啊！咁我今日咧就帶住呢隻 Mido Ocean Star 啦，白面白帶，仲有啲鑽石嘅版本啊！咁啊呢個版本咧都唔係最新嘅啦，不過我都好中意，因為咧貪佢全白真係好靚啊嘛！咁啊，我而家咧就行緊去一個特別嘅地方啊，因為咧我成日都想嚟嘅，不過咧長洲真係唔係成日有機會嚟啊嘛，所以嚟到真係想睇下，唔通係呢個張記魚蛋粉喎？哇！1959年都好耐歷史啊，不過咧我就想揾個舒適啲嘅地方食晏啊，所以就今次咧就未必揀呢一個嘅地方啦。但係隔離咧又有啲夾公仔機啊，跟住之後 Watsons 啊，真係咧〜新舊共用啊，兩樣都有啊，真係好有特色嘅地方啊！咁其實咧，我就會轉入呢條橫街啦，因為我想去嘅地方咧，就應該係過少少就到㗎啦。但係呢一個地方咧，聽聞啊，唔係成日開㗎，所以我都唔知今次嚟到咧，會唔會撞正就係佢開嘅時間，真係唔知道啊！咁啊，直入去先。我最中意咧就捐窿捐下啦，揾啲有特色嘅地方啊，可能咧走嘅時候唔知會唔會啊買下啲手信咁樣啦，睇下先。咦？呢度有個非法鋪咧，我見到有一個，唔通歡迎我 Y 喎？唔通知道 Y Watch World 嚟？寫個 Y 字喺度啊，應該唔係嘅，佢應該叫 Y Hair Salon 嘅，真係好得意啊！有個 Y 字喺度。咁其實咧，我而家要穿過呢條嘅走廊啦。講真啊，就係想去一間咧超級隱世錶行，喺一個離島上面都竟然有間錶行喎。佢係咪真係咁多生意咧？我都唔知啊。不過咧，觀乎佢都唔係日日開咧，我相信都係咧。做旅客生意多啲啦，即係可能啊星期六日先至開咁樣啦。咁睇一睇先，應該差唔多到㗎啦。如果開就好啦。不過咧，我相信佢都係賣啲咧好舊款式嘅手錶嘅，譬如話我之前睇過，哎呀真係今日唔開啊，好可惜啊。咁呢間錶行咧就係叫做金城錶行啊，咁啊應該都要好耐歷史㗎啦。咁啊，我上網都見過啦。佢賣嘅錶咧都係加多利啊、星辰啊嗰啲咁嘅舊款嘅手錶嘅，不過今日冇開，真係冇辦法啦。本來咧想同大家睇一睇呢間隱世錶行嘅，咁但係冇辦法啦。咁但係都唔緊要，因為咧都有其他地方可以睇下，起碼大家都知道原來長洲都有一間隱世錶行啊，非常之隱世，會唔會係終極隱世咧？哇！我真係覺得呢度咧好靚啊，見到咧啲風車不斷喺度轉啊，真係人都好運啲啊。咁我仲想嚟呢一個地方嘅，就係長洲戲院啊！一睇就知舊啦，同埋入邊成個廢墟咁咧。咁其實已經晨早結業咗噶啦，1997年啊已經結業噶啦。咁但係隔離咧就好似一個博物館咁樣樣喎，咁亦都有啲展覽啦。咁啊幾有特色嘅，咁不如咧又入去睇一睇啦嚇。不過咧呢度入場費嘅，但係好在咧就係俾咗入場費之後咧，亦都有啲禮物攞下嘅，一陣俾大家睇下。咁啊呢度咧就有一個嘅地圖啦，咁啊都好清晰啊，入邊有啲咩展區咁樣樣啦。咁咧尤其一個戲棚啊，我一定要去睇一睇嘅。咁啊亦都咧影一影俾大家睇下啦，同埋佢都有一個大 banner 係講下歷史啦。1931年開業，哇！1931年開業喎，而1927年咧先至有第一套有聲嘅電影出現，哇！你睇下幾耐歷史啊，同埋咧佢原來啊係有600個座位嘅，咁當然以前啊成日都滿座啦，因為啊之前啊連電視都冇啊嘛，長洲嘅娛樂都唔係好多嘅啫，咁所以咧成日都爆滿。不過咧7幾年之後咧有咗電視咧，咁啊開始式微啦，同埋咧就到1997年咧就正式結業啦，即係一個時代嘅終結啊。咁啊亦都俾其他嘢睇下啦，咁啊有興趣慢慢嚟睇啦。同埋工作人員話俾我聽咧，佢話咧你俾咗28蚊之後咧，當然有禮物收啦。咁之後咧，你可以咧隨時進出都冇問題嘅喎，真係幾得意喎！即係咧睇下，又出去食個飯啊，跟住翻嚟又再睇下，咁啊都冇問題啊！真係咧幾得意，同埋幾有心思嘅安排喎。咁咧，我其實咧就睇下先，呢度啊有一個微型嘅包山啊，就唔爬得嘅，唔好爬佢啦。同埋咧都唔係話最高嘅包山嚟嘅。其實我最想入呢度啊，1931年嘅影棚。究竟係點樣嘅咧？咁啊入去咧又拍下俾大家睇下先啊！同埋佢好在咧
就係歡迎啊大家去拍攝嘅，同埋如果大家俾多啲錢嘅話咧，咁啊可以啊穿上戲服啊喺影棚入邊咧拍攝啊打卡咁樣樣嘅，咁啊但係我就今日就唔會做呢樣嘢啦，咁啊大家唔好失望啊！咁見到咧有賭神啊嘅海報啦，仲有其他海報添㗎，哇真係咧令我諗翻起咧細個嘅時候嗰啲戲院啊，即係仲係要搣飛咧，邊有電子 book 位劃位咁高級啊，係咪先？哇真係非常之有味道啊！啊，同埋咧售票處係咪咧？大家啲回憶即刻翻晒嚟咧，真係要搣下飛仔啊，跟住咧用支紅筆喺度畫位嗰啲嘅情景咧，真係啊，全部都翻晒嚟。咁啊，你都見到啦，即係可以穿上戲服就扮周星馳啊，拍《唐伯虎點秋香》嗰啲啦，或者啲法庭戲咁樣樣啦。咁我一陣間都會入下去咧嗰個法庭嘅場景睇一睇嘅，咁啊佢亦都有咧一個類似化妝間咁樣啦，咁總之俾咗錢之後咧，咁就可以入去着戲服啊、拍攝啊、影嘢啊，咁都完全冇問題嘅。就係呢一度啊，幾多錢咧？佢有寫㗎，88蚊一個鐘，係啦，就俾大家咧可以化妝啊、着戲服啊。去影嘢拍攝啊，咁客人咧自己啊重做翻經典電影嘅場面啊，咁就最好啦。咁啊呢度咧就唔係話真係好大嘅，咁但係咧都有幾個嘅場景喺度嘅，咁我就唔會拍晒啦，係拍晒大家唔嚟睇噶嘛，係咪先？拍少少俾大家睇下啦。咁我而家咧就入到呢一個嘅法庭場景啊，哇，肅靜係啦，法官入嚟啦，咁啊見到亦都有啲戲服喺遠處嗰度啦，同埋佢亦都有啲 camera 咁樣嘅，即係擺晒腳架喺度，真係好得意啊！咁我而家即刻要行到前面啦，梗係扮一扮做法官先啦。現實生活冇機會啊嘛，梗係去到法官個位嗰度。咦？仲見到有個法官錘仔添喎，梗係要用一用先啦，即刻大叫！係肅靜啊，肅靜，係啦，冇錯。咁啊，如果大家咧同屋企人同埋朋友一齊嚟咧，成個場真係俾你玩晒啦。法官又有啊，整個律師啊，庭警啊，乜嘢都有啊。係仲有假髮添啊。如果大家咧帶埋呢啲咧，即刻可以整套劇出嚟都冇問題啊。或者咧整完之後擺上網啊，擺上 YouTube。咁啊出翻去啦，就見到咧呢棵咧連理樹。好大棵啊，仲係過百年歷史啊！咁啊，當然啦，就有段古啦，關於一對男女嘅啦。咁大家咧有興趣可以 pause 下，慢慢睇下，或者咧自己嚟到慢慢睇下啦。咁見到咧，其實嗱左邊嗰度咧都有好多嗰啲咧牌仔咁樣掛晒喺度啊。其實入場嘅時候咧就有一個禮物包嘅，咁入邊啊都有一塊木牌嘅，可能寫住話平安啊，好似我呢一塊咁啦。咁其實咧如果大家有興趣咧，都可以上面寫啲字啊，咁啊掛咗喺度，咁啊好好意頭啦，姻緣啊、平安啊，如此類推啦。或者咧你唔使掛喺度咧，自己拎翻屋企都冇問題嘅。咁睇下個禮物包有啲咩先。首先咧就係有一張長洲戲院嘅 postcard 啦，或者相啦。咁啊呢張入場券咧就係模仿以前啊嗰啲電影飛嘅，可以搣嗰啲飛仔咧，咁啊真係好有味道啊！仲有咧就係呢一個平安嘅牌咯，咁啊我就冇掛上去啦，拎翻屋企啦，擺台頭都好啊。雖然今次嚟做嘢咧，都好想趁機會咧去到長洲嘅超隱世錶行金城錶行，不過咧冇辦法啦，咁啊冇開。不過我見到咧佢個閘嗰度咧都寫住啊，星期日咧就一定會開嘅，所以大家最好咧星期日嚟咧就最好啦。雖然錶行就入唔到啊，但係咧好開心咧就可以去到長洲戲院啊，入去個博物館又睇一睇啦。喺呢度祝大家平安啦，同埋希望大家都中意我今日嘅分享啦。拜拜。